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大月光，其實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今次呢幅畫。咁呢就其實就唔係淨止用咗粉彩嘅，用加埋呢個蠟筆，我睇到嘅效果就非常好喎，咁樣嚇。咁咧呢個大月亮呢，其實就唔係第一次畫噶啦，咁樣嚇。用一個藍色嘅通啦，今次咁樣。咁不過有唔同嘅地方呢，就係頭先我講就係用加咗蠟筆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呢，就用咗個粉底一個藍色啦，就剪咗個圓形咁做個白色底個月光啦嚇。變咗月球添，唔係月光咁，但係我覺得好正喎嚇。咁咧就用啲嘅藍色由淺至深咁樣，呢個打圓圈咁樣就做咗個底先啦，咁樣嚇。畫完之後咧，就白色嘅部分做月光，其實都唔係一個新鮮啦，以前都畫過啦咁樣。不過就用呢一個嘅用翻呢個粉彩筆咧，就輕輕去塗翻上去，好似即係我哋用望遠鏡咁睇到個月球咁樣，有啲嘅海洋咁樣嚇，anyway 令到佢好光咁樣啦嚇。我今次用咗呢個嘅蠟筆咧，就畫啲雲好正嘅喎，因為點解蠟筆咧佢能夠咧白色都好啦，佢可以蓋過咗啲粉彩咧嚟造成佢一個好深色嘅白色嘅。之前咧其實都可以用一個嘅方法，就係話刷啦。刷嘅效果咧又唔同，因為刷你就點講咧，就佢又唔會話可以係好白之餘咧，佢係其實會刷甩咗紙嗰個表面嗰啲組織嘅。但係蠟筆就唔會，蠟筆係加呢啲蠟嘅上去喎。咁 even 你一個深色咧，佢白色咧，佢蠟筆咧都可以做到個效果，咁我覺得好正喎。我諗以後我都會嘗試多啲用呢個方法咁樣。用白色畫啲雲啦，跟住就用咗半圓形，跟住用啲手指去塗翻去啊，咁樣就好好啊！我覺得呢個效果嚇。跟住個海啦，個海就用翻呢個藍色嘅深色啦。畫完呢個海就係嗰個海嗰個反光咧，仍然可以用蠟筆。其實我就可以就係話用蠟筆或者用擦膠兩樣得嘅。既然今次用蠟筆，我不如用埋蠟筆做翻嗰個光咁樣。所以咧，喺嗰個海嘅光或者浪啦撈埋一齊啦。我都用埋嗰個蠟筆咁樣，做咗嗰個海個效果咁樣。但係嗰個雲嗰個，我覺得相當都幾理想咁。日後我都會多啲嘗試用呢個咁樣嘅粉彩加蠟筆咁樣去試下咁。個天空簡單咗，所以我仲用啲白光筆點綴下，做咗啲星星啦就完成咗呢幅畫啦。大月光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 下次見。